玩嘅遊戲就係拍子，唔知咩啦。我就係想試下玩，睇嚟一定要揾人。哦，有喎，有人喎。點玩嘅咩？望下先。哦，係照。得嘅。好，已經玩完一次啦。係咪可以買嘢先？我望下先。哇，咩？再繼續啊！做咩冧晒啊啲嘢？我要望下先。我要同材料玩啊！喂，材料。你咪跌咗個學生證啊！我唔知啊。點解會唔見咗㗎？開始啦，開始。咁樣就。佢咁樣就完成咁快嘅？OK，咁我哋呢度就拜拜啦。